有關節問題嘅朋友，今日要留意啦！呢個產品咧絕對幫到你。大家好，我係 Maggie。呢一個叫赤魚膠，佢係花膠嘅其中一種嚟嘅，我哋叫功能性花膠啦。佢有晒花膠所有功效之餘咧，專針對我哋嘅關節問題㗎。例如咧，有50肩嘅人啦，好痛啦，成日舉唔高隻手，着衫都有問題啦，膝頭哥啦、關節痛啦、冇力啦，都係飲佢可以幫助你改善到關節上面嘅問題嘅。咁我哋講一講個做法啦。其實做法好簡單嘅，攞咗呢個花膠之後咧，唔使濕水嘅，直接擺去落個鑊度啦。我哋先蒸佢10分鐘，跟住放雪櫃浸水浸1晚，浸完出嚟咧，大約咧就係咁樣嘅。大家睇到啦，佢個厚度咧係好好嘅，同埋佢個口感咧有別於一般花膠，佢比較煙韌彈牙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切開佢一粒粒，跟住就放埋雞啦或者瘦肉啦，我哋加呢個五指毛肚同埋牛大力落去煲2個半鐘頭，可以食翻咧。佢係好好口感嘅喎，咁而今日咧，我哋公司做緊一個優惠啦，咁只要頭10名落單買呢個赤魚膠嘅朋友，我哋會額外送多1斤五指毛肚紮俾你嘅，呢個係野生嘅五指毛肚啦，呢個係500蚊1斤，頭10名我哋就會送多1斤價值128蚊嘅五指毛肚俾大家噶啦，500蚊係有1套嘅，咁大家快啲落單啦！